港澳熱子度假連排別墅，擁有前後花園，後花園大概40零個方。呢個格局嘅話呢，係有我哋一個6米嘅中空大廳，上面係可以吊住一個好大嘅水晶燈。建築面積128方，上下呢係有3層嘅。我哋餐廳位置呢都係夠晒闊，而且廚房呢係整咗一個開放式嘅大廚房，呢個空間感真係夠闊啦。正出去呢就係我哋嘅前花園，大概呢都係40零方花園。自別墅有個中空大廳呢係舒服好多噶。我哋呢套房嘅話呢，就喺中山三鄉雅基樂影柏灣畔嘅2樓嘅話呢，一共呢係有2間房同一個洗手間嘅。呢套房係業主嘅度假房，佢平時呢就好少返嚟住嘅。3樓嘅露台睇出去呢就係我哋嘅後花園，睇出去呢都係綠油油一片嘅。呢度呢仲有一個露台可以喺度洗衣晾衫啦。入裏邊個空間就比較舒服啦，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主人房套間。呢一套咁靚嘅連排別墅呢，業主嗌價呢係190零萬，價錢仲係可以傾嘅。如果你都中意有前後花園、中空大廳嘅連排別墅，咁你就可以睇下呢套對比下。